歡迎大家收睇小伙子頻道。今日想分3條片啊，費事一條片過太長啦。今日咧想分享3個大家應該有興趣嘅topic 嘅，包括你個 BTC update 啦，包括 RNDR 幣嘅最新情況咧，使唔使Cold Wallet 拎翻出嚟啦？同埋第3部分啦，就會講講呢個 ETH 嘅 ETF 啦，同埋 Ondo 幣嘅。咁但係咧錄影時間咧比較夜啦，咁可能先錄3條先啦，咁之後咧再錄埋 Ondo 嘅，咁睇下有冇時間啦。咁錄影時間咧2024年嘅7月20號晚上嘅9點05分。Bitcoin 做緊66,500嘅，咁呢條片啲 Patreon 優先啦。如果想做啲睇到 Patreon 影片，歡迎大家訂閱啦。咁第一個部分咧，先個 Render 幣先好嘛。咁因為咧都有，我相信有唔少火友咧都有 Render 幣啦。咁佢由最高位咧12蚊咧，足足跌咗一半，而家剩翻6蚊嘅啦。究竟咧呢段時間係點睇啊？同埋咧點解小伙子就話點解咧佢即係會跌啦？同埋咧幾時會升翻？同埋咧近來嘅 Render 幣咧使唔使即係賣翻出去？因為佢話下架，聽到啲字好驚嘛，咁所以咧其實唔使嘅，好簡單嘅啫。咁就咁擺喺度就 O K 嘅啦。咁原因佢就會自動幫你升級做，或者咪升級轉做另一條鏈嘅幣都叫 Render。咁一陣先講啦，即刻睇睇啦。呢啲攞近況我下條片再講，因為近排冇姐姐咧，好鬼忙而家我啲兼顧埋屋企好多嘢。咁呢度一陣先講啦。咁另外咧就係想講咧。Render 幣，咁 Render 幣咧第一樣嘢咧就唔使擔心嘅。有人話師傅只有 Render 幣下架喎，dislist 喎，係咪玩完呢個幣冇前途咧？其實就唔係嘅，係變相咧就 rebranding，即係話咧重新去將個技術咧就擺喺呢個 Solana 鏈上面啦。而因為咧之前所投票咧 Solana 更加多人中意，同埋佢更加實際係用到噶嘛。咁因為佢又快又平啦。咁呢度都唔多講啦。總之我哋即刻睇翻，去翻2個網頁啦，包括幣安啦，同埋去翻呢個 Render 嘅官方嘅 Twitter 咧就睇到噶啦。咁總之一句説話咧，佢就喺個 Twitter 上面講啦 ，Render 咧 RNDR 咧就會轉做 RENDER 幣，咁其實都係叫 Render，不過咧短啲嘅咧就係 ETH 鏈上面嘅，長啲咧就 Solana 鏈上面嘅。咁係咩鏈都唔重要，因為喺個交易所裏面咧係相同嘅意思嘅。因為咧佢1比1換翻嘅。咁幣安啦、OKX 或者其他交易所咧暫時咧淨係可以用幣安嘅啫。咁所以咧無需理會嘅，只要等到日子到咧，咁就可以換噶啦。咁小伙子日子幾時啊？而家錄影時間7月20號，咁呢段時間咧，之前聽你講咧，你話拎咗啲幣去 Cold Wallet 去咗呢個 ETH 鏈上嘅 MetaMask， 再加埋 Cold Wallet 喎。咁但係而家咧轉咗做呢個 Solana 鏈上面，你會點做啊？咁我之前喺個 Patreon 同埋嗰個叫做 Twitter 上面都講咗啦，我會將 RNDR 幣咧轉翻入幣安啦。咁等佢升級咗之後咧，睇下會唔會轉翻出嚟呢個 Phantom 啦。咁但係咧 Phantom 咧暫時未支援呢個 Trezor 嗰個 Cold Wallet， 咁所以到時先算啦。咁但係咧擺幣安都相對安全嘅暫時冇咩問題。咁我哋睇翻幣安 announcement。今日幣安最緊要咧就話俾你聽啦，7月22號 UTC 3點即係好似加8個鐘到啦，可能係朝頭早香港時間朝頭早11點到啦。咁就會將所有 RNDR 幣咧就下架，咁換到伴隨住咧就會變咗做呢個 Render，咁1比1換翻㗎。咁即係去翻26號之後咧。其實就變翻做平時嗰個應該咁講個名會長咗，咁但係咧都係原本嗰隻幣係咁多啦。咁呢6日嚟講咧會有啲咩波動咧？其實就我覺得對我嚟講就冇乜特別嘅。其他交易所咧而家都可能轉換緊啦。佢因為頭先好多交易所轉換㗎嘛，咁所以都係持續咁交易緊嘅。咁最主要咧睇翻市況啦，同埋流動性成日講嚟流動性咁，同埋咧。對我嚟講呢件事係好事嘅，因為咧好多幣咧轉咗做 Solana 之後咧都有一個比較好嘅表現嘅，同埋咧俾我諗諗先，係啦，同埋咧最緊要呢個 project 真係落到地㗎嘛，大部分嘅 Deepin 項目咧都喺 Solana 鏈上面嘅，咁同埋咧之前咧而家仲有好多 project 咧都係講緊 Real World Asset 啊，同埋呢啲咁嘅 Deepin 嘅鏈嘅，咁我講一講啦，譬如講一講咧個叫做 PE 係啦。PEAQ 有條鏈咧專做呢啲咁嘅 Deepin 啊，同埋呢啲 Real World Asset 嘅。咁呢度都唔多講啦，遲啲先講。呢未出幣嘅呢個 project。咁總之咧，我點解會轉到幣安咧？非常之簡單啦，因為咧自己轉咧就麻煩少少嘅。你喺以太鏈上面轉做Solana鏈啦，咁你就要填地址啦，就有機會填錯啦，同埋啦成個過程咧係要 gas 嘅，相對貴過。就咁傳送呢啲咁嘅RNDR 幣去幣安啦，同埋技術上咧就唔使煩啦，唔使驚撳錯，唔使驚咩入錯咩假網啊，諸如此類唔想煩，同埋費用又平啲啦。咁但係咧最麻煩咧就轉咗做 Render 幣之後咧，新 Render 幣之後咧，我哋要拎出嚟咧就冇得去以太鏈啦，可能咧就去翻呢啲 Cold Wallet 咁
暫時未有 Cold Wallet，因為呢個 Phantom 啦，好似暫時未支援到Trezor，但係好似支援到 Ledger 嘅，咁我再研究下啦，到時先算啦。咁啊，暫時擺幣安都相對上安全。喂，咁小伙子，你咁呢個 Veranda 幣咧，最上年咧，大家唔知有冇知唔知道啊？佢2毫子嘅上年，今日之後咧就升到年中咧就3蚊啦，之後咧就跌到1蚊啦，之後咧就升到12蚊啦，之後而家跌到6蚊啦，個波幅十分之巨大嘅，咁啊亦都有辣有唔辣。咁小伙子而家點睇啊？跌一半啫，其實都冇好多啫。咁而家睇技術上分析啦，究竟係點睇嗰個情況？對我嚟講咧係極之咧即係最重要，你即係我陣再講啦。總之一句説話啦，就係、流動性咧由2022年咧一路插落嚟咧，咁啊呢個咁嘅 RMBR 幣咧仍然反向嘅，大部分山寨幣咧都係跟呢個流動性嘅。咁除咗 Bitcoin 啦同埋 AI 幣同埋呢一部分 Meme Coin 之外咧，其他一律咧都係跟呢個紅色線走嘅，包括以太幣都麻麻地啊，有冇見到？相對上好少少近來，咁啊因為有個 ETF 嘅刺激啦，對我嚟講，同埋咧開始炒緊減息啦，我覺得呢啲幣咧都會相對上好勁啲嘅。咁啊唔多講啦，總之一句説話啦，小伙子而家嗰個幣價其實好靚喎，你諗下嚇，點解啲跌一半靚？你自己玩開 crypto 唔係講呢啲咁嘅嘢嘛？你望唔望2個9最靚嘅時候？上年5月好似講緊呢個AI 熱潮，咩 ChatGPT 4好似。之後咧一路插到落去1蚊都過2啊，即係跌剩1/3都而家仲好經過嗰陣時，而家跌一半啫嘛，都係佢跌一半啫嘛，即係佢係升咗幾多倍啊？10倍啊！呢度過2升到12蚊，跌翻一半咁我覺得咧就對我嚟講啊，我嗰次係對我嚟講咧，一切都係講一樣嘢，就係個錢嘅流動性。咁啊而家我知咁流動性咁弱雞啦，咁但係咧。而家你覺得弱雞到點啦？弱雞到咧最低位，我嗰次Bitcoin 5萬零蚊係底部嚟㗎啦。原因就流動性咧跌無可跌㗎啦。我個人認為原因咧2個啦。第一個咧就減息週期咧就已經 confirm 㗎啦，只係咧遲減定早減。而家咧減息嗰個預期咧去到咧9月咧減息接近100% 嘅，你冇聽錯，9月接近100% 嘅原因2個啦，就係個通脹咧。開始咧接近3啦，甚至乎見2字頭嘅啦，亦都咧失業率咧開始急升嘅。而呢個升幅咧唔係話講緊咧3.7咧升到4.1嘅，咁亦都可能有機會咧急升。每次嗰個失業率升咧就唔會咁容易停落嚟嘅，咁所以咧可能咧咁已經咧進入咗呢個減息週期，再印銀紙嘅機會咧都開始大嘅啦。咁所以密切留意住啦。流動性咧就係講緊錢嘅量，而錢嘅量咧就睇個利息啦，同埋嗰個貨幣供應嘅走向。咁呢度咧。暫時咧就唔使太過擔心啊，因為咧已經咧，我覺得流動性見咗底㗎啦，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唔會話太過差。咁亦都再加埋咧 AI 熱潮咧未完嘅，而家只係極之開端啊。AI 熱潮係仲有極之多幻想空間嘅，包括係呢個而家最基本啦，就係由咩文字變影片變呢個圖片。甚至乎咧而家講緊咧機械人，即係話將個 AI 咧擺落個物理嘅機械人上面咧去操作，咁當中咧開始嘅時候咧，可能做一啲基本嘢啦，包括搬抬包括做一啲重複性嘅動作咁再加埋咧，佢同以前嘅機械人最唔同咧，就係佢自己嘅智能啦，咁同埋咧關節更加靈活，同埋佢做到嘅嘢咧就會修正啦，會自己學習啦，同埋咧係咯，即係簡單嚟講非常之始祖嘅，由呢個文字再變一個實體機械人，再轉咗一個可能任何方方面面都用到嘅，無論呢個文職啦，去到呢個叫做藍領啦，甚至乎咧更加高級、更加高